Hi，hello，大家好，又係我 Leo，同你做另外一個視頻。咁之前個 video 同大家講過我樓上嘅 Wall PC 啦。咁今日嘅主角就係我呢部嘅 Living Room PC。咁點解講佢係 Living Room PC 呢？咁喺鏡頭嘅後邊呢，就係我食飯台啦。咁我喺食飯嘅時候，就可以睇到我想睇嘅 YouTube 啊，想睇我電視劇啊、電影啊，咁一邊送飯一邊食。咁而喺呢部電腦嘅後邊呢，我係用一個 HDMI 嘅 cable 咧，連住一個 projector， 跟住個 projector 可以最大放到150吋。咁講到嗰個大屏幕呢，我都花咗好多心思咁去設計嘅。咁以後個 video 我應該都會介紹一下我嘅 living room 嘅 projector 啊，點樣 set up 啊，同埋個大屏幕啊，我係點樣可以做到啊？如果你都想知道我係點樣做嘅話，記得幫我 subscribe。咁講翻呢個電腦嘅 case 嘅設計啦，咁我就係用一台好舊嘅電腦，舊到我都唔知喺邊度攞翻嚟嘅電腦。咁我將佢煎皮拆骨，咁咪點啊？型咯，係咪？我覺得好型啊，你覺得型唔型？佢仲有佢上邊呢，我係用一個 IKEA 嘅 organizer 啦，將佢打橫咁倒轉咁插咗喺度，咁令到佢有一個一卡卡咁嘅感覺啦。咁你可以放啲 laptop 啊、tablet 啊、文件啊，咁放喺上邊咯。咁就所有嘢好似好整齊咁咯。咁我平時呢，就更加多嘢嘅。咁今日拍 video，咁我將佢整理咗少少。呢個 case 除咗型之外呢，仲有好實用啦。咁講完佢設計，講下佢內膽啦。我呢台電腦大概都係4、5年前、5、6年前咁砌啦。佢就有呢個當時好威嘅Intel Core i7 3930K 6 core 嗰時候好威嘅 mainstream i7 都係4 core， 佢個係6 core 啦。再加 Corsair 嘅 AIO Cooler 啦，32GB 嘅 DDR3 內存啦。DDR3 冇錯，嗰時係冇 DDR4 嘅。咁跟住有呢個後期換上去嘅 ASUS Strix 970啦。之前我係用呢個780 Ti， 跟住後尾因為嗰個太嘥電，嗰個嘥電又熱，咁跟住後尾就換咗呢個970啦。咁佢仲有Intel 嘅 SSD 啦，240GB，嗰陣時算幾唔錯啦，都係嗰句。咁仲有呢個我好中意嘅牌子Silverstone 嘅750W 80 Plus Go 嘅 Power Supply 啦。咁另外仲有一個 internal external 嘅 SD card reader 啦，冇錯係一個。咁我將個 external card reader 放咗入邊嘅，所以佢係 in external card reader。仲有我喺佢前邊呢度咧，加咗一個 hard swap 4 base hard swap 嘅drive bay 啦。咁最後梗係唔少得，仲有呢個 super high performing 嘅 Intel Stack Cooling 啦。點解有個 Stack Cooling 喺度呢？第一個 case 咧，佢後邊咧係一個80mm 嘅設計啦。咁我當時裝嗰時，屋企又冇80mm 嘅 fan 啦，有都係嗰啲，都係呢個本身拆落嚟嘅，好嘈，你係唔想用嘅。跟住我發覺，Intel Stack Cooler 一大堆屋企冇用嘅，跟住就插咗個落去啦。
所以而家就放喺後邊。咁我再想講下佢嘅 feature 啦，佢嘅 feature 咁你除咗見到佢上邊呢度有一個咁樣嘅格格之外呢，咁下邊呢，佢仲有一個好大嘅 open compartment 啦，咁你可以擠啲 headphone 啊，你諗到嘅嘢都可以擠落去啊，擠啲 note 啊、筆USB 啊之類嘅嘢都可以放喺呢度咯，就唔使放喺張台度，咁你有個地方可以將佢 store 咯。咁另外除咗 open compartment 之外，仲有一個叫 hidden compartment。咁佢有 open compartment，當然有 hidden compartment 啦。咁個 hidden compartment 就喺呢度啦。咁你可以喺入邊收埋啲司機啊，我講嘅係真司機，真係真司機。咁第一，我老婆唔會掂我部電腦啦。咁你放你嘅司機入邊係好安全嘅。咁就算如果你嘅老婆掂你部電腦，或者佢見到咁多 cable 打開晒嘅話，佢亦都唔敢掂，係嘛？亦都覺得你冇顧啊。咁如果佢真係想掂你又見唔到佢嘅話，你就喝住佢講：你整爛咗我部電腦。咁我保證佢以後都唔會掂你部電腦。咁到最後總結啦，咁我係好中意我呢個咁嘅設計啦，實用啦、美觀啦、dope啦，最緊要係咩啊？型啦！除咗型之外呢，佢仲有好多功能啊。一般你嘅 case 啊就係雅定啦，咁佢仲可以俾你有好多放嘢嘅空間啊，係上邊有放嘢空間，下邊有放嘢嘅空間啊，同埋唔使錢咯。你行出街見到一部舊電腦，咁你就記得踢下佢，睇下佢係咪鐵做嘅，睇下可唔可以攞翻屋企做一部同樣嘅 PC。好，今日嘅 video 就到呢度啦，多謝你嘅收睇，我係 Leo。如果你中意我 video 嘅話，幫我 subscribe。Thank you for watching. I'll see you next time.